餅餅咧塞落個嘴唇。 Good。成功可以見證到呢個跳牛儀式。我由 Ethiopia 首都搭咗1個鐘頭內陸機，就由文明社會瞬間到咗土著部落啦。我哋去探常盤族之前，喺路上面見到一班身上畫咗白色圖案嘅小朋友，企咗喺高過人嘅竹枝上面。企到咁高，其實係為咗避開好似毒蛇呢類野生動物嘅襲擊，仲可以望清楚平時養開嗰班牛嘅位，咁就唔擔心班牛走失揾唔返啦。我而家嚟咗 Musi 嘅族群，呢個族群嘅女仔咧，大部分咧都要揾塊 plate 咧塞落自己個嘴唇度。當個嘴唇咧撐得越大咧，就代表佢哋嘅社經地位越高，收到嘅嫁妝亦都會越多。側邊有好多小朋友啊，好搞笑，佢跟住我哋一齊行。純碟族英文又叫做 Musi， 女仔夠15歲之後，佢哋會割開嘴唇，放一塊細嘅木碟入去，隨住時間耐咗，個窿就會越賺越大。有啲女仔會選擇剝咗2隻門牙，方便放個更大嘅 lip plate。有啲碟嘅大細仲大過個籃球。唔單止喺嘴唇割窿，喺耳仔都會㗎。個唇碟除咗係身份同埋靚嘅象徵，仲係保護族群嘅女仔，避免俾人搶走咗。Most people are deciding about this situation, and then they make a lip plate. That means she's not beautiful, and the men they didn't take the woman. That's why they do like this. Musi 女仔嘅賣點就有個大嘅 lip plate， 其他外族嘅男人睇唔慣或者會覺得古怪，咁就唔會同 Musi 族嘅男人爭女人啦。仲未完㗎，你哋見到嘅紋身圖案其實係用荊棘同埋刀片界出嚟。喺紋身嘅過程呢，個樣呢唔可以表現得痛苦，唔係嘅話呢就會成為咗家族支持㗎啦。人生有幾可有機會見到 lip plate， 我就成為咗香港大戶代表，唔睇價錢往死裏買。最後我有個小小嘅請求，就係想親眼望住佢哋戴啲 plate， 佢哋嗰下扯出嚟再放入去，完全唔覺得痛，我齋望已經覺得好癲。我平時生飛枝已經痛到唔想講嘢，睇嚟大家完全唔係同一個層次。佢哋食飯瞓覺嘅時候都會除低，唔戴嘅時間就會有個窿揈揈下。How to say thank you? To my kutu. To my kutu. To my kutu. 相信應該有好多人都想知道究竟佢哋會唔會食人啦？答案係唔會嘅，佢哋唔會食人。不過咧，佢哋會飲血，佢哋會飲牛血，佢哋咧會用牛血咧溝鮮奶飲，就好似牛血奶昔。因為佢哋咧覺得咁樣咧會攝取到更加多嘅蛋白質，所以就有咁樣嘅特別嘅食材配方啦。覺得今次逗留嘅時間都唔係好夠，有機會咧都想再返嚟探佢哋。No chocolate. 上車去 Hama Market 係等陣會參加佢哋嘅成人禮。入咗條村呢，就好似成為咗漆黑中嘅螢火蟲，小朋友呢會好熱情咁攬住你，不過呢，就要留意下自己嘅隨身物品啦。俾大家估下導遊手上呢杯係咩嚟嘅呢？參觀埋手工啤酒廠，酒精呢就喺個桶入面發酵，聽日就會變成啤酒噶啦。任參觀人哋間屋唔嬲啦，仲可以摸人哋埲牆啦，感覺摸落去呢，好似唔係好經得起風雨，但係呢個就係佢哋住咗喺度10幾20年，一直以嚟都係用呢一啲嘅材料去起屋。地下幾袋嘅紅色粉末有啲咩用途？望下佢哋頭髮嘅顏色，可能俾到提示你㗎。呢度每間鋪頭賣緊嘅嘢呢，用都市人嘅角度都係好難會想像得到。呢一對係用車胎整成嘅，有個男人咧跟住我行咗15分鐘喺度兜售緊要買嘅嘢，但係佢已經好有禮貌咁樣叫佢離開，但係佢都繼續咁跟住我。我哋非常之好彩咧，成功可以見證到呢個跳牛儀式。我後面呢班男仔咧就係等陣去參加成人禮嘅真拍。一個成年嘅男仔咧，必須要用力跳牛呢個儀式。我相信咧喺左手邊呢一班牛牛咧就係成為主角啦。咁佢哋一定要咧跳過超過40隻嘅牛咧，先可以成功成為男女。喺儀式開始之前，一班女人呢就會聚埋一齊跳舞，為到參賽健兒打打氣。呢班嘅男人準備鞭打女人啦。喺呢度，女人俾男人打得越大力，疤痕越深，咁就代表住佢對老公嘅忠誠度越高。佢哋會覺得好自豪，因為個背脊俾人打到開晒花，同埋會將自己嘅疤痕展示俾大家睇。所以哈麻女人呢都會請求男人鞭打佢，亦都會因為對方打得唔夠大力而發佢脾氣。咁大家咧會見
見到咧側邊有啲男仔企咗喺度啦，咁佢哋就唔係 jumpers， 真正嘅 jumpers 咧係班牛仔中間嗰個小朋友先係 jumpers， 而呢班男仔咧係 make sure 咧啲牛咧唔會超越人群，所以佢哋企喺呢個位置度。喺度想結婚生仔就要先完成跳牛成人禮。後邊呢一班嘅女仔咧，佢哋會攞啲嘅竹枝咧舉起身，其實咧就係為咗要去 pray for 佢哋嘅屋企人啦，希望佢哋跳牛嘅儀式係成功。儀式係需要除晒衫進行，先喺身上面搽上一撇牛屎，之後從第一隻牛跳到最後一隻牛，來回呢個動作重複4次，中途唔可以跌低。成功之後就有資格做人老公啦。順帶一提，影片入面嘅小朋友只係得7歲，完成咗呢個成人禮就可以攞到結婚嘅入場券。呢個嘅跳牛過程亦都係象徵住男人展現勇氣嘅表現。去到今晚要住嘅地方啦，呢間民宿咧已經係成個市鎮最 decent 嗰間嘅 accommodation， 咁但係佢嘅裝修咧就有啲簡約啦，非常之原始，同埋係冇冷氣嘅。我琴晚咧見到一隻超巨型係大過手掌嘅鹽蛇咧，佢鼠咗我哋個蚊帳入面啦，所以咧係成晚咧同佢共處。呢度咧突然之間停電，跟住我就離開咗間房，因為有啲驚。但係我見唔到有其他人同我一樣咧，攞住個電筒行出嚟周圍照，一個人都冇，超恐怖啊大佬！下集會試做土著，同佢哋一齊生活。大家可以留言估下，男人結咗婚之後會喺身上切咩肉呢？等等先，仲爭你啊！臨走之前記得 like、subscribe and share， 撳埋隔籬個鐘仔，咁你就唔會錯過我任何一條片啦。